我老豆咧就嚟生日，咁佢咧就話要呢隻嘅 Amazing Fit 嘅 T-Rex 嘅智能運動手錶喎，咁我咧就買咗翻嚟啦。咁喺送俾佢之前咧，我哋梗係要拍條開箱片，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大家好，我係老鼠叔叔。呢隻錶咧，佢話自己係軍用級數嘅，攝氏-40度去到正70度咧都可以運作。又防水、防撞、防鹽啦。如果唔開 GPS 咧，個電池咧可以用到20日㗎。個錶面咧就1.3寸，仲可以換唔同款式嘅錶盤嘅。隻錶咧本身已經內置咗 GPS，咁即係話咧你唔使帶部手機咧都可以定到位嘅。防水咧可以去到50米，可以記錄14種嘅運動模式，可以24小時全天候咧監測你嘅心跳嘅，亦都可以喺錶盤上邊顯示你手機嘅資料啦。仲有4種顏色俾你揀。咁我哋嚟睇下包裝啦。咁呢度就英文嘅啦。咁呢度有個寫住香原廠正貨，香港保養。咁咪出到呢個英文同埋繁體中文啦。咁後邊有啲規格啦。咁就個盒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就開箱睇下係點啦。呢隻錶咧，我喺領域度買嘅，仲賣999，個 CP 值咧真係好高嘅。但係買呢隻錶嘅時候咧，就有段小插曲，就係你嗰售貨員咧話智能手錶嘅購買嘅用戶咧就可以用特價269換購呢部原價599嘅紫外光消毒無線充電器。但係上翻網 check 翻咧，原來呢部機咧長期都係做299特價嘅，睇嚟俾人揾咗笨啦。咁我哋而家打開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啦。咁就有個盒啦，隻錶嘅本體啦。咁呢度有張紙咧就假嘅，就可以搣開佢。咁有個 QR code 叫 download 咗 app 之後咧，就應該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就可以裝噶啦。咁就有條充電線啦，充電線就都係用呢個磁石嘅設計嘅，咁樣吸住佢就得噶啦。咁仲有本都好厚嘅說明書啦，哇！有各樣嘅語言啦。咁喺接駁之前，我哋睇下佢個外觀係點樣啦。咁佢呢個咧錶盤咧都係用一個膠嚟嘅，咁但係咧就有少少磨砂嘅感覺嘅，咁就有啲似金屬咁嘅感覺嘅。咁呢個錶帶咧就係用直膠啊。咁就好軟身嘅，同埋有少少彈性嘅。咁我而家試戴下啦。咁試戴完嘅效果就係咁啦。咁佢呢個帶咧有啲彈性嘅，咁戴落去都幾舒服嘅都。咁之後咧，你就要去 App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度 download Zap 呢個 app 啊。install 完之後咧，你可以揀下邊其中一種嘅登入方法登入啦。咁之後咧就要輸入一啲你嘅個人資料，好似身高同體重咁樣啦。撳右下角 icon， 跟住再揀添加裝置，跟住再揀 scan QR code 去影你隻錶個 QR code 個樣啦。跟住再喺隻錶上面撳 yes 去 accept 啦，就完成連結㗎啦。好似其他電子產品咁啦，通常裝完第一次之後咧都要 update 個 firmware 先至可以繼續用。撳右上角 select 嗰粒掣咧，就開始運動模式㗎啦。咁你就揀你要做嘅運動啦。揀啱咗之後咧，就撳高，咁就可以開始跑步㗎啦。期間個錶面咧就會顯示唔同嘅運動資訊。當你跑完之後咧，你就撳翻 select，再撳翻 save 咧，就可以記錄今次你運動記錄㗎啦。同埋隻錶咧都會顯示你今次跑步嘅路徑係點樣。試完跑步，今次我哋試下行路啊。
如果你隻錶嘅畫面熄咗咧，你只要將佢揈一揈咧，咁會再顯示個畫面噶啦。同樣地啦，你可以睇翻你行過嘅路線係點樣啦。你亦都可以喺手機上面咧睇翻你之前嘅運動記錄。除咗路徑之外咧，佢仲會顯示你嘅速度啦、心跳啦，同埋你運動過程嘅海拔高度嘅變化。如果你唔嫌呢隻錶大隻咧，帶住嚟瞓覺咧，佢都可以顯示你嘅睡眠時間同埋質素嘅。呢隻錶咧都有來電顯示嘅，你亦都可以選擇特定嘅 Apps 嘅 notification 咧顯示個錶面上邊嘅。你可以喺錶面上面咧睇翻 Telegram 啊、WhatsApp 啊同埋 WeChat 嗰啲 message 嘅。智能錶咧其中一個好處咧、好玩之處咧就係可以成日換個錶盤啊。但係最搞笑咧，換下咧，居然發現我其中一隻實體錶咧個錶盤咧同呢個虛擬錶盤咧係一模一樣嘅。如果唔放埋一齊咧，都幾似真嘅。你有兩種方法可以轉個錶盤啦，一係經過官方嘅 Apps， 咁佢本身咧都已經有20幾30個錶盤俾你轉噶啦。我哋嚟睇下啲錶盤靚唔靚啦。因為版權問題咧，官方嘅 App 咧就唔會有其他牌子嘅錶盤 download 嘅。如果你要 download 其他名錶嘅錶盤咧，就要用第三方軟件啦。我試咗其中兩隻，咁我哋又睇下啲錶盤整得似唔似啊？總括嚟講咧，呢隻錶咧提供到運動智能手錶嘅功能，以個價格999嚟講呢個 CP 值係好高嘅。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希望大家留言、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啦，拜拜。